呢幾集咧都係同大家會喺翻九龍灣呢邊睇下邊啲性價比高嘅單位等大家可以去做翻一個對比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咁呢集咧同樣喺九龍灣呢邊同大家去更新翻一啲筍盤啦。之前同大家喺西貢名郡咧就篩選咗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啲單位同大家去介紹。咁我哋今日咧就過嚟隔離小區啦九龍灣呢度。因為上一集咧同大家去睇嗰套45萬8嗰套江景嗰套房啦。接落嚟咧都會同大家去睇睇呢度九龍灣一啲其他一啲高性價比嘅單位好似今日咧同大家睇嘅呢套咧就係鏡像嘅戶型同嗰個江景房係鏡像嘅靈異戶型嚟嘅，同樣係98平方嘅。矮層，但係佢冇江景啦，但係佢有部分嘅一啲家私同埋家電嘅，咁價錢咧同樣都係45萬8，大家可以去做翻一個對比，冇家私同埋有家私，有景觀同冇景觀，價錢一樣嘅情況下咧，大家會點樣去選擇啦？一個高層一個低層係咪先？點樣嘅咧？我哋都同大家上面現場睇睇，咁大家心中有個數去做翻個對比啦。咁我哋上實地同大家望望呢套房嘅情況先。依家上到嚟實地同大家睇一套房先呢套房咧同我哋之前拍嗰集邊位嗰集咧係一模一樣嘅戶型嚟嘅，都係01戶型，但係佢嘅樓棟咧就係屬於中間棟。加上樓層咧就唔係高層啦，所以咧就望唔到江嘅，亦都唔係話窗都可以望到江，佢係主要以花園景為主啦。咁佢咧就呢套單位咧業主就住過下嘅咁所以咧佢現在目前咧就有晒啲家私啦，簡單嘅家私同埋啲家電嘅，都係唔搬走噶啦。價錢咧就同我哋上集嗰個望江嘅單位咧價錢一模一樣嘅，都係45萬8。大家可以睇翻如果係有家私電器嘅，咁同埋咁樣嘅景嘅，咁你如果係兩套單位嘅情況下，你會點樣揀咧？OK， 同樣我哋都係跟住鏡頭，我哋同大家去睇睇佢目前係佢有嘅係啲乜嘢，係值唔值呢個價錢先首先咧，佢呢個係冇改變嘅呢個鞋櫃同樣都係發展商嘅交標嚟嘅。其實整體間屋咧係冇點樣做過嗰啲訂製，都係原有交標，就係自助啲家私電器嘅啫。廚房呢邊大家可以睇翻啦。佢同樣都係發展商嘅一啲交標啦，冇點去整過嘅。只不過冰箱咧就少起咗啲啦。一個細型嘅冰箱細型嘅冰箱，基本上係唔夠用嘅。如果係自己家庭用嘅話，肯定就唔得啦。呢啲係啦。收納陽台熱水爐啦，洗衣機啦，呢啲都齊嘅。不過呢啲都係簡單嘅一啲洗衣機同埋熱水爐啦。如果係正常嘅洗衣機都要換噶啦。咁細個啲洗衣機呢個係廚房呢邊嘅情況啦。咁我哋過嚟睇翻餐客廳，餐廳就係木台，嗰隻台咧就可以伸拉出嚟嘅，做翻個圓台嘅，係啦，6人位咁大家睇翻啦，整體嘅餐台嘅位置咧，你擺個6人位咧都係唔窄嘅。大家睇即係冇家私電器嗰時候，大家可以參照翻有家私嘅情況一個擺放啦，係啦。梳化咧就係一張3人位嘅皮嘅梳化，係啦，皮梳化防塵所以佢吸住咗佢。3人位加個墊腳嘅電視櫃同埋呢啲茶几呢啲咧都係一啲普通嘅一啲家具啦。電視呢度係未有啦，係啦。我哋睇下主陽台，主陽台嘅話咧就係以花園為主啦。因為佢係一個低層單位嚟嘅所以話咧其實正常咧，如果係高層嘅話咧，佢都可以望到江嘅。但係咧，佢呢個低層咧就俾嗰邊啲居民樓遮住咗啦。近住正大門呢度，主要以花園景為主都係一個南向嘅單位嚟嘅西南向西南向。我哋睇下房間先啦。呢個係陽台嘅情況啦。整體嘅房嘅格局個廳嘅格局就係咁樣。房間咧都係一樣啦，冇變化嘅，冇點去改變過嘅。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標嚟㗎啦標準呢個工位係啦。如果係到時咧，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一個喜好而去調整翻房咧，就2間房3間房。多功能房咧佢係擺咗張1.3米床嘅。經常同大家講多功能房可唔可以放到床咧？大家可以睇翻啦，佢係可以放到一張1.3米床嘅如果係有咩呢邊，其實還可以放翻個衣櫃都得嘅，移動式嗰種移動式呢個係多功能房。咁呢邊咧客房咧睇翻客房咧就係一張1.5米床一張1.5米床。
小朋友之前有小朋友嘅可能係讀書台啦，佢擺喺個位置。咁大家主要係睇翻個空間啦，咁基本上你擺米五床咧係冇問題嘅。咁或者係兩邊你睇下點樣去擺翻個床頭，睇自己嘅情況啦。咁個空間咧係絕對 OK 嘅，係啦。咁佢嗱都係望翻花園嘅，係嘛？都係望翻花園嘅景觀嘅。採光係絕對冇問題嘅，採光 OK 嚇。咁主人房咧就大套間啦。我哋睇翻佢係大套間嘅。同工位一樣咁大嘅啦，係啦，同工位一樣咁大嘅。咁休息區呢邊咧就係一張大嘅床。其實呢張床咧都係一張米五床嚟嘅啫，都係一張米五床嚟嘅。而家其實可以放大啲，放米八都冇問題嘅。咁衣櫃呢度嘅位置，大家可以到時自己去做翻啦，自己去做翻，都係跟翻主陽台嘅景觀，因為佢打咗飄窗嘅，咁攞咗啲位置嚟做梳妝台，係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啦，整體嘅情況，冇擺家私同擺咗家私，大家其實都可以做參考嘅。咁同樣嘅價錢嘅情況下咧，你會揀翻一啲自己去配置家私電器啦，定係 OK 呢啲就簡單啲嘅，係啦，自己稍為作少少嘅調整就可以入住嘅。咁睇下自己點樣去揀啦。因為同樣咧都係一個成58000呢套房咁佢就只不過呢度咧就有啲嘢就會齊啲。之前嗰度咧就要自己重新去置啦，所以話咧呢樣嘢大家可以做翻個對比嘅，係啦，同埋咧個景觀咧就相對嚟講咧就冇江景咁好啦，呢個係實事求是嚟嘅，今日啦過嚟同樣啦，我哋依家因為啱先所講到啦，就之前咧就係收個命運啲抽咗啲上嘅單位出嚟同大家去睇下，去睇嘅更新嘅。今日咧就呢幾集咧都係同大家會喺翻九龍灣呢邊睇下邊啲性價比高嘅單位等大家可以去做翻一個對比啦，係啦。今日呢套單位97平方低層家私電器部分家私電器齊嘅同樣係4-5萬8。如果感興趣嘅話咧大家可以 WhatsApp 我哋攞下資料啦，係啦。咁我哋今集就介紹到呢度呢一套。咁下一集咧仲有啲4房嘅單位都會同大家一齊去睇埋嘅。我哋下集見，拜拜。